May姐帶我去啲咩好地方啊？呢邊咧都係我哋書院嘅另外一個館。哦，呢度咧咁要參觀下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太合書院哦。冇錯啦。喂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嚟咗沙灣，就順便食下出名嘅雙皮奶，同埋咧帶你哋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一陣見。今日咧就帶你嚟呢度啦，太合書院，太初有道，真山不朽，善始了悟，如一無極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有咩特別啦。May姐你好，你好，係啊，今日嚟探你，係。好啊，歡迎。哇，呢度好靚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俾我識啊？好啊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以前咧古時候咧就冇學校嘅，係主要係書院私塾咁樣嘅方式嚟去帶領我哋嘅細路仔啊咁樣學習嘅。係。咁呢度咧都恢復博齋啊嘛，係啦，即係書院咧，其實而家就係講學啊同埋藏書嘅地方，所以你入嚟睇下，我哋呢個書院係恢復咗最原始嘅呢樣嘅佈置。保養得好好啊！係啦，佢以前每一磚、每一瓦、每一木，比較古色古香咯，恢復佢原來嘅面貌咯嚇。咁我哋成個書院咧，太合書院咧嘅意思就係以太空間咧係要天人合一。係。咁我哋依家好多時候咧，人咧係四肢都健全啦，主要係思想嘅一個緯度唔同，所以我哋書院主要係藉住《得道經》呢本經典。老子嘅5000言嚟帶領大家將思維提升，咁面對我哋生活中嘅每一個問題啊、煩惱啊，讓我哋嘅心能夠平靜落嚟。厲害！係啊，嗱，喺我哋嘅藏書有上萬冊嘅呢種典籍，勘定四庫全書，仲有嗰個譯藏啊，仲有嗰個24史啊都有嘅。呢個都係中國文化嘅寶喎。係啦，古典籍嚟嘅。呢啲典籍喎。係啊。仲要跨越朝代。冇錯啦。因為呢啲都係原版嘅書籍，所以我哋話咧，一個屋家庭啊，如果係冇一個書房嘅話咧，係冇讀書氣嘅。所以我哋中國傳統文化裏邊講咧，最有書香氣啊嘛。詩書記世長，祖德先可以流芳啊嘛。係咁樣嘅一個傳統。所以今日我哋書院都係做好一個傳統文化，叫做我哋根嘅文化咯，代代相傳。認同。而家社會進步得太快咧，好多時候喺呢個品行上啊冇得沉澱。係啊，大家嘅節奏好快。係啦，所以都係好可惜啊。係啊，就帶領大家進入一種慢生活，一種藝術生活，係咁咯。書院，我哋過嗰邊飲茶。可以。好，喂，大家好。咁咧，May姐就坐咗喺隔離啦。點解今日會嚟探佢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而家從事緊嘅工作，家族管理。咁家族管理除咗錢之外咧，其實去到頂層都係一啲思想文化嘅嘢嚟嘅。好多時候而家一個家族去到啲錢使唔晒，咁佢點樣再去延續翻佢將來幾代人嘅方向咧？你知好多時候而家好多時候啲二代可能迷失嘅，創業者可能好叻，已經建立咗一個好好嘅地基。咁但係個問題就產生啦。咁二代唔係唔叻喎，但係佢冇晒方向啊。咁變咗喺迷失個過程，亦都可能有時就會做到唔可以延續咯，係嘛？唔可以繼續去維持一個家族嘅輝煌啊，或者本身個發展嘅方向咯。咁所以今日就好難得請到阿 May 姐喺呢方面係一個專家。到底點樣去培育可能二代裏邊有啲思想上唔係咁有方向性之下，我哋要教佢點樣做人，點樣回歸翻社會等等。呢啲我交翻俾專家去阿 May 姐去同大家分享。好啊。有請 May 姐嚟到我哋書院喺沙灣古鎮。咁
咁咧，其實頭先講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好多依家我哋嘅呢一代已經係成功，可以咁講奮鬥咗。但係點樣將我哋咁輝煌嘅事業、咁創辦落嚟咁輝煌嘅個成果，將我哋世代相傳咧，就係因為喺我哋呢一代嚟講咧，好多時候民族嘅文化係斷層。咁由於25、26年開始係九子離火雲，都係文化嘅年份。所以大家而家比較注重到文化嘅一個覺醒，呢個都係國家嘅一個提倡嚟嘅。咁點樣去做咧？好多人都知道，我係咁樣要咁樣，但係點樣去做咧？所以我哋書院係帶領大家去實操，喺家族裏邊建立一個家庭書房，一個讀書人嘅一個氛圍嘅家族嘅根脈嘅傳承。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喺家庭度建立一個家族嘅書房先啦，係有咁嘅環境俾到家庭。因為人咧語言嘅教育係好蒼白嘅，人係俾環境教育嘅，所以唔使用語言先創造一個環境。第二咧就在每個父母先自己提升一個意識嘅維度。咁你喺呢度咧，仔女咧就無言之中叫做無言之教啦。咁佢就喺呢個環境裏邊啦，爸爸媽媽作為一個榜樣啦，咁佢就代代相傳。依家係咁樣，所以我哋藉住老子嘅《得道經》同埋5000言裏邊嘅智慧，咁去同自己嘅生活文化去結合，再去過好自己嘅生活。因為每個家庭都有自己嘅一個生活方式，咁啦有嗰個智慧嘅引領啦，再結合自己嘅自身嘅情況，咁啦就帶領大家能夠咁樣代代相傳，能夠將我哋中華民族嘅文脈能夠一直流傳落去，祖德流芳咯。哇！真係好高深啊嚇！咁我都識少少啦，因為成日聽細個就修身齊家治國係嘛，平天下啊！咁亦都真係每個人係有呢4個步驟嘅，同唔同意啊？同意嘅，每個人我哋話只有將自己嘅家經營好啦，先有後邊延續啊嘛，所以家庭好先係國家好，國家好反而就影返我哋家庭嘅穩定啊嘛，係咪？所以今日嘅家庭裏邊嘅一個生活方式係非常重要嘅。OK。咁我又講個小秘密俾你聽啦。香港有個家族啊，老牌家族啊，佢家訓係唔準啲後人離婚嘅。係啦。咁你話呢樣嘢好特別哦。但係正正係咁，佢而家就成為10大首富之一啦。冇錯啦，因為咧喺家庭裏邊咧，父母婚姻嘅一個穩定性係直接影響成個家族嘅命脈嘅。所以點解以前講話要門當戶對咧？門當戶對並唔係話有錢人對有錢人，而係話你嘅意識頻率文化係相對等嘅。咁我哋傾得埋偈係咪？夫妻和諧。子女佢自然睇到父母咁安定咧，佢自己個心都好安定啦，佢就會好好咁做自己嘅嘢啦。咁喺父母嘅呢種模範裏邊咧，仔女就照住我哋去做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話我哋收咩咧？唔係話叫仔女去做乜嘢，而係要我哋自己要做乜嘢。問清楚自己今日要做乜嘢，點樣做，做好自己就係今日話我哋嘅德嘅所在啦。所以好多人話《得道經》裏邊第一篇話德，咩為德咧？其實唔係話幫助人哋幾多啊，捐獻幾多錢啊，而係做好你當下嘅角色。即係其實我哋建立家庭咧，夫妻，我哋有好多身份嘅人。我哋喺夫妻之間咧，女人係妻子啦。如果我哋係妻子之餘，之前係人哋嘅女，係咪先？咁我哋生咗 BB 之後，我哋又係媽媽。所以我哋一人係肩擔住好多身份㗎，咁點樣去處理呢個身份嘅轉換啊？當下嘅場景啊，好多時候我哋轉唔過嚟，就遇到咗卡點啦。咁喺邊度得到呢個答案咧？邊個講都唔算數。所以我哋借助經典。咁經典裏邊老子嘅5000言咧，81章裏邊每一點都講到我哋點樣去修呢個德行。比如不敢為天下先啊。係嘛？唔好爭利而不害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好多時候呢啲咧都係我哋好好咁應用喺生活中嘅。只不過大家覺得好似經典唔去讀嗰陣時咧，就覺得好難啊！等我有時間先去讀啦。其實係讀咗你先有時間。
同意。所以同意大家族咧，佢都唔會去做好多嘅活動啊，佢都會慢落嚟，每日去研讀經典，因為經典裏邊就有智慧嘅傳承啊。我哋中華民族咧，其實到今日都屹立喺世界嘅東方，就係因為有民族嘅文化傳承到今日。呢個係曾經都有人話我哋中華民族係一個高維度嘅民族。冇錯啦。呢個亦都引以為傲。因為祖先留落俾我哋嘅嘢，已經係留落俾我哋呢種文字。你睇下，點解頭先一入嚟就係甲骨文嘅文字呈現咧？其實文字係我哋通向智慧嘅一個梯子，即係個階梯啊。所以我哋首先了解文化就係從文字開始。所以點解帶領大家每日都描下我哋最古老嘅文字甲骨文啦，跟住咧將《得道經》裏邊嘅文言文去應用到我哋生活中啊。每一日咧將自己嘅身體食好飯、瞓好覺，傾好偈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啦。好。所以依家好多時候唔好話啲細路仔躺平啊、唔做嘢啊、睇手機啊，係因為佢冇方向嘛。頭先你講，咁方向喺邊度咧？就係經典啦。所以依家作為父母，如果係智慧嘅父母或者叫做覺醒嘅父母咧，一定係要帶領細路仔進入呢個傳統文化經典嘅一個研讀，生活中去悟道嘅一個過程。喺國中去醒悟，悟中去練習，喺事情裏邊去練習。所以我哋好感恩身邊嚟嘅伴侶啦、仔女啦，俾咁多煩我哋。其實呢個係帶領我哋頭先講嘅思維引向高維嘅一個練習方式嚟嘅啫。哇！犀利係嘛？係啊。咁所以今日咧真係好多得阿 May 姐啦。即係有時就係俗啲講就發財要立品，係嘛？咁既然嗰個財富已經去到一個程度，係嘛？我哋就要去有一個自身嘅修為去承載佢，甚至乎將佢做成一個對社會嘅貢獻咯。呢個都係而家雖然我係負責管錢，但係除咗錢嘅傳承可能好簡單，透過一個法律機制，但係文化嘅傳承咧，就真係要每一個長輩去可能建立出嚟，慢慢去沉澱落佢嘅下一代咯。咁俗語有云啦，船前滴水啊嘛。咁呢啲都係唔係一日嘅功夫咯，可能係一個終身一世嘅功夫啊，係咪咁講？你話每日做啲啲，每日做啲啲，所以話頭先嘅財富都唔係一日就有嘅，都係一啲積累而嚟。所以祖輩一啲積累嘅財富嘅福德啊，咁我哋今日都以後都會成為祖宗啊，作為前輩，咁我哋點樣留啲咩俾後代咧？所以值得我哋呢家呢一輩嘅去思考嘅。咁今日真係好多謝阿 May 姐衷心嘅分享嚇，咁時間亦都差唔多啦。好啊。咁喺呢度同大家告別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